Hi 大家好嘛，咁我用咗 Apple Watch 都，我自從2019年開始去用啦，所以而家都用咗都6年啦，差唔多。我第一隻 Apple Watch 係 Apple Watch Series 4啦，嗰陣時就係喺2019年。我當時我都拍咗條片啦，去開箱佢講一啲好簡單嘅功能。嗰條片唔肯定大家會唔會睇過啦，假設睇過或者未睇過或者即將去睇嘅都唔好同我講你睇咗。咁不過我諗自從嗰陣啦，我諗到咗依家，我係都經常性應該話我每一日都用緊我嘅 Apple Watch 咯，即係我係真係用佢嚟去做唔同嘢啦，即係最主要喺健身嗰方面啦，最簡單嘅可能係收電話上面嘅通知啊，到可能真係令到我去可能做 gym 啊、跑下步啊，或者就係整體嚟講就係去記錄我嘅健康咯。我諗呢個係真係都幾重要嘅一部分嚟嘅咯。原來我後尾先發覺，至少都會跑多咗步啦，我都做多咗運動啦。我以前都會跑嘅，咁不過就真係唔會，即係真係漫無目的，即係話想跑到幾多，即係可能或者跑咗一個圈就翻屋企嗰隻咁樣啦。咁不過我覺得依家即係有啲嘢喺隻手腕上面係真係顯示翻我跑咗幾耐啊，我心跳幾多，我跑咗幾多公里，係真係即係我有呢個數據化嘅資料喺我面前，一定係好過我漫無目的咁樣去跑嘅。而呢個並唔係 Apple Watch 獨有嘅嘢，有一個健康嘅裝置嘅話，係點都好過你就咁慢中中咁樣去做嘅。佢亦都會鼓勵我，即係每一個鐘頭，即係維持12個鐘頭，每一個鐘頭都至少起身1分鐘啦。咁係即係我諗，即係有陣時假設到咗可能到咗半夜3更，可能10點11點，我都係未完成晒我全日嘅目標嘅話，我會真係為咗完成我啲目標而特登企起身，跟住喺屋企跑翻幾個圈，跟住先再去叉電嘅將隻錶。即係假設大家用過嘅話，可能大家點都會明白啦。咁依家我用嘅 Apple Watch 咧就係呢個嘅 Apple Watch Series 8，呢個並唔係最新嘅 Apple Watch 版本啦，即係而家已經出到第10代咁不過我覺得咧，佢都係仍然做到晒我要做嘅嘢嘅，即係學我話齋，即係 detect 我健康啊、收通知等等嗰啲嘢，係真係綽綽有餘嘅。到依家都，我諗就算你有一隻舊啲嘅 Apple Watch，都一定做到我呢啲需要做嘅嘢㗎啦。咁呢個就係我嘅健康 App 入邊嘅界面啦。你會見到其實都累積咗我開翻2025年，一直去到2019年咧，都係有數據所顯示嘅。即係譬如呢個版面我已經 set 咗，即係有血氧啊，呢個嘅 cardio fitness 啊，即係我嘅心適能。你會睇到咧，我以前2019年咧，我嘅心適能咧係41.6，真係越嚟越高嘅。即係譬如我去到，我諗我最高峰咧，應該就係2024年嘅3月啦。大家唔知嘅話，呢組數據俾你睇翻你嘅心肺功能佢嘅指數啦。即係當然啦，越高就代表你攝氧量越高。同埋 Apple 都近呢幾年都加咗，即係慢慢都加咗啲功能啦。即係譬如你行路嘅穩定嘅度啊，即係你嘅行路平唔平衡咧？假設你唔平衡嘅話，你有幾多成嘅機會會真係一個唔該撲咗喺條街度咧？我嘅步速啦，你會見到我一直以嚟我嘅步速咧都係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快嘅，係啦。而除咗健康之外咧，即係佢都會顯示翻一啲可能你嘅環境嘅音量啦，即係就你會見到有啲地方係好大聲啦，即係出到街，又或者除咗出到街好大聲之外，譬如可能你去可能有地方裝修啊，好大聲，跟住就會提醒翻哦，你嘅分貝 detect 到係超過90分貝，咁就可能提醒你可能遠離呢啲地方啊，或者戴耳塞啊，諸如此類。同埋仲有一樣就係新嘅 WatchOS 佢哋所增加嘅嘢，即係最主要 Apple Watch 你偵測睡眠嗰陣時咧，即係你平時你要偵測睡眠嘅呢啲數據咧，就只會僅限於 set 咗做瞓覺模式，佢先會將你啲嘢記錄在案嘅。咁不過依家我發覺一樣嘢咧，就係假設去 detect 到你瞓緊晏覺嘅話咧，或者就咁瞓着咗嘅話咧，佢都會有啲數據，佢話俾你聽你瞓咗你個晏覺瞓咗幾耐嘅。譬如我琴日瞓咗個晏覺，瞓咗1個鐘頭40分鐘啦，呢個我瞓到7點幾，或者呢個都唔係好叫晏覺。呢個都係我嘅 summary 啦，即係譬如我一日行幾多路，行咗幾多公里，呢個嘅 session 啦，我每一次運動我消耗咗幾多卡路里咧？譬如我呢排去咗跑步啦，我呢排我選擇咗去日頭跑步嘅。我以往我自己一個跑嘅話，我一定會揀夜晚黑跑嘅，主要因為冇咁辛苦啦，即係冇太陽曬啦，至少會即係令到個身心都冇咁難頂啦。咁不過呢排咧，我有2日咧都係日頭去咗跑步嘅。我係趁出邊個天個太陽都 OK 曬啦，即係順便想曬下太陽，順便就想出去跑下步咁樣。基本上我每一次跑步我都總會有翻嗰幾刻咧係想即刻停，唔想再跑落去噶啦。咁不過就我同我自己講，點樣都死頂埋落去，跑足我嗰5K 先至好停啦。跑咗26分39秒，我日頭跑嘅。咁即係當然啦，比一啲真係跑開步嘅人嚟講，呢個成績真係唔算話特別好啦。咁不過
對我嚟講，我覺得自己都夠㗎啦。呢排所新增嘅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嘅 effort，係俾你自己去評價翻你喺做今次嘅運動啦，即係除咗跑步之外，即係譬如你做 gym 啊，你覺得自己付出咗幾多努力咧？嗰一次我係揀咗做狗嘅，因為我嗰次都有好幾轉都係想放棄啦，同埋都真係幾難頂下嘅。我記得我嗰次跑完步之後，我隔咗幾日再跑過啦，又係日頭跑，跟住我跑完之後，我對腳我覺得自己直頭好似跛咗咁噶啦。呢個都係我嘅一啲嘅獎狀啦，仲有一啲限量版嘅一啲嘅獎狀，即係咩農曆新年啊，咩一啲其實我都冇乜留意係咩嚟嘅，我就係純粹我做到就做，做唔到就算嗰啲噶啦。呢啲嘅月份嘅挑戰啦，我1月我仲爭1日。今個月嘅挑戰，佢係要求我喺1個月入邊要跑最少9.1km 啦，喺14日入邊，我陣時做咗13次，咁我跑多一次應該都達到啦，呢個目標應該都，咁不過都要快，因為1月剩翻得嗰幾日，同埋有啲體能訓練啦，即係譬如我做咗個體能訓練，可能做咗100次、1000次，尤其是我想俾大家睇一睇由2019年我嘅跑步嘅數據啦，即係以前都好斷斷續續咁樣去真係跑步啊，即係去打羽毛球啊，做咗一啲訓練啦，而我諗到咗2020或者2021年度開始啦，我就真係開始 focus 喺跑步嗰方面啦，即係我真係對自己有啲目標啦，即係想自己衝得有咁快得咁快，即係你會見到我2020年嘅7月啦，我都已經跑咗轉係29分鐘啦，我係跑咗3.55km 啦。雖然用咗29分鐘33秒，咁不過嗰陣時我係慢慢咁樣遞增上去咯。而我呢排嘅目標就係盡量每一次跑步都跑到5K 啦，即係我係有一個特定嘅路線，我屋企樓下跑到去海旁嘅某一個點就掉頭再翻去，跟住再到咗某一個點咧，我就完成我成個5K 噶啦。呢個係我嘅做法咯。咁不過係啦，我都知有啲人一跑就跑10K 嗰啲，我就未到嘅。我都想自己希望有一日可以去到嗰個地步，跟住再參加一個10K 嘅馬拉松。咁不過暫時嚟講就都係未到住嘅，係啦。嘉頓到啦！而家5.9km 啊，就係碌啦，可以跑59分鐘14秒啦。我上次跑都跑咗20分鐘啊？唔係，我係跑到40幾分鐘啊，差唔多啦其實。咁呢個就係目前用緊嘅 Apple Watch 佢嘅錶帶啦，我用緊呢個係呢個嘅 Solo Loop 啦。我最主要覺得佢係一個比較舒適嘅錶帶嚟嘅，即係尤其是瞓覺嗰陣時啦。我每一次我真係會戴住佢瞓覺啦，我都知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都好突兀啦，即係戴落都幾舒服，即係令到我時常都唔會記得自己戴緊錶咯。因為我覺得 Apple Watch 佢嘅錶帶啦，即係譬如呢個嘅 Solo Loop 啊、運動手帶啊嗰啲係真係個舒適程度係真係幾高咯。所以假設大家可能想考慮下換下 Apple Watch 錶帶嘅話，都可以考慮下嗰啲啦。我自己都有唔少嘅錶帶啦，我都可以順便俾大家睇一睇咁樣。我自己揾到幾個啦，呢啲我自己唔止呢啲嘅，我印象中咁。不過呢啲就係其中嘅一部分嘅錶帶啦。我以前我點樣都用過，我有陣時都會間唔中掉下咁樣去用嘅。我覺得尤其是呢一隻錶帶咧係真係特別舒服嘅，主要就係因為即係佢好柔軟啦，佢物質佢係用呢種咁嘅魔術貼去黐住。呢個就真係比較盛裝出席啲啦，即係假設有啲咩宴會啊，有啲咩我約咗人啊嗰啲，我都可以換一換做呢個啦，即係好似大方得體啲啦，我覺得即係 Apple Watch 好嘅地方就係佢嘅設計一直以嚟都冇乜點變過啦。呢個係好嘅，就係因為你即係就算你每一代你要逐代咁樣換，即係譬如你第一代 Apple Watch 嘅錶帶，你依然可以用喺全新嘅 Apple Watch Series 10咯。即係至少我都可以放心同自己講，即係假設嚟緊 Apple Watch 佢錶帶設計嚟緊10年都冇變嘅話，我呢一紮錶帶我10年後都可以繼續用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真係其實都幾抵咯，即係都係諗翻嘅話，即係當然佢你喺原裝買嘅話，個價錢真係唔平啦。咁但係如果你可以用翻唔知可能10幾20年嘅話，咁我覺得都幾抵咯其實。咁呢個就係目前 Apple Watch 嘅錶面啦，即係佢有呢個嘅時間啊、日期啊、溫度啊，中間嗰排就係我嘅 Activity Ring 啦。我冇記錯，我嘅目標就係每一日都消耗450卡路里嘅。跟住下低就係瞓覺啦、做運動同埋呢個叫血氧。
我知有啲人會用一啲好即係可能第三方嘅一啲嘅 Apple Watch 嘅錶面，或者係用可能我見好多人都係用相去將佢變成 Apple Watch 佢自己嘅錶面嚟嘅。咁我覺得 Apple Watch 嘅錶面真係有好多嘅選擇啦，即係無論係佢本身個 gallery 入邊，又或者你自己可以喺其他 app、其他網站嗰俾錢去買一啲真係你自己中意嘅錶面。另外我都知大家可能都會期待一啲新嘅 Apple Watch 嘅功能啦。我都知我諗近呢幾年啦 ，Apple Watch 佢更新嘅程度、佢嘅幅度都真係唔算話好大嘅啫。我自己可能就會比較期待一啲可能健康監測嘅功能啦。我知呢排可能加咗即係可能聽力感應啊、睡眠呼吸暫停啊等等等等。咁不過我自己可能都會比較期待可能血糖監測啊，甚至佢真係可以用佢自己嘅入邊靠佢自己嘅演算法去推算到你嘅心理狀況係點樣。咁不過暫時嚟講，我覺得佢入邊有嘅嘢都相當之多嘅，即係起碼都夠我用嘅。Apple Watch 係真係算係叫做我喺咁多樣電子產品入邊啦，即係我諗除咗電話之外啦，當然佢係真係最貼身嘅電子產品咯。因為即係都係諗翻嘅話，我即係譬如我自己以我為例啦，我瞓覺都帶住佢，我去到邊基本上都會帶住佢。佢係真係無時無刻咁樣監測緊我嘅可能心跳啊、血氧啊、運動咗幾多分鐘、企咗幾多粒鐘頭、行咗幾多步，佢無時無刻都跟住我啦。即係譬如我去迪士尼，我要去玩個過山車啦，即係我唔可以用我部電話去影相、錄影嗰啲咁樣啦。咁不過我可以做嘅嘢咧，就因為 Apple Watch 長期都喺我隻手腕上面，我可以撳錄音。呢樣嘢係其他嘅 Apple 裝置都做唔到嘅咯。咁當然啦，我知一啲第三方嘅產品，即係例如 Fitbit 啊，甚至可能其他，譬如 Samsung 啊、小米佢哋都有一啲可能小米嘅手環啊、Samsung 嘅錶，甚至一啲嘅健康戒指啦，我都知。我諗近呢幾年都興啦，慢慢都我都會有啲興趣嘅，即係假設第時有機會可以買到嘅話，咁就係咁啦。以上就係一啲我自己用 Apple Watch 呢段時間入邊一啲嘅心得啊，一啲使用心得，一啲用佢嘅感覺，一啲對佢嘅諗法，諸如此類。唔知大家有冇用過 Apple Watch 或者任何嘅電子產品呢？唔同嘅人用 Apple Watch 都會有唔同嘅用途，即係譬如我阿媽佢用 Apple Watch 可能就係普通去真係戴住佢嘅啫，即係譬如翻工戴住佢，佢係就咁將隻錶戴落手腕入邊，跟住就一了百了嗰啲嚟嘅。又或者有啲人會可能用得多少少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我會帶佢我嚟，即係除咗收通知同埋我嚟帶佢我嚟度心跳之外咧，我都會用佢我嚟做一啲體能訓練嘅記錄啦，即係譬如我消耗咗幾多卡路里，跑步做 gym 我消耗咗幾多卡路里咧，我用咗幾多時間去做跑咗幾多公里，我都會喺一部電話入邊 check 翻啲數據嘅。一個大家都對 Apple Watch 一個唔係幾悶嘅地方就係呢個嘅電量啦，我都覺得。我用咗呢隻錶都，我諗都2年多少少啦。佢嘅電量都開始慢慢咁樣縮減㗎啦。咁即係有陣時佢電量我都會覺得未必係好夠啦。宣傳話係18個鐘頭，咁不過就有陣時我覺得18個鐘頭都未必夠嘅，因為我真係可以話24小時，除咗沖涼之外，其餘嘅時間都帶住佢。咁不過 Apple 都依然係風雨不改地去推18個鐘頭做呢個嘅基本啦。而 Apple Watch Ultra 我諗佢係多1倍左右啦，即係可能36、37個鐘頭咁樣。所以大家假設真係咁在乎電量嘅話，一係就買更加貴嘅 Apple Watch Ultra 啦，又或者假設真係好唔中意呢樣嘢嘅話，就唔好買 Apple Watch 咯。咁不過對於我嚟講，我都即係都 OK 嘅，即係都冇話好難頂咁樣，點都要犧牲嘅嘢啦。因為我自己我諗除咗電量之外，其他嘢關於 Apple Watch 我自己都好中意，我覺得都好夠用。咁就係咁啦，唔知大家用 Apple Watch 有嘅話係我嚟做啲咩咧？或者你哋會唔會真係重視你嘅健康咧？你戴咗 Apple Watch 之後，有冇比起你以前冇用任何電子即係健康產品之前，係更加在乎自己健康咧？所以有咩想講，有咩想留言，都記得喺下低講啦。咁而我諗就係咁樣咯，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鐘仔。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